坐巴士去黃石碼頭，向認識嘅巴士司機透露，去西貢大浪灣長咀行山之後就一直冇聯絡家人。呢一宗案件裏邊係同以前唔同嘅，就係話好多日都有家人陪同我哋一齊去搜索嘅。冇統計過，頭嗰一個月經常都組織去搜索啦，即係每一次都抱住希望可以揾到佢嘅。即係每次都出發咁，都希望係話我揾到啲線索咁，或者揾到佢咁一路都有個希望喺度嘅。頭嗰半個月我哋係日日都出隊嘅，而且每次都係揾咗超過12個鐘頭嘅。咁我哋都希望咧就盡我哋嘅能力去創造奇蹟，能夠揾翻佢。但係一次一次嘅失望咧，令到我哋嘅隊員身心都係好疲累嘅。但係我哋見到屋企人都唔放棄嘅話，我哋又點能夠中途離佢哋而去呢？就係啱啱1個月之後，我哋就結束咗正式嘅搜索行動。個心態就係即係再冇任何辦法，因為要揾嘅地方都已經都去揾過，咁冇新嘅線索之下，再去揾都冇，即係都諗住係冇結果咯。係一種好無奈、冇方向嘅一種嘅迷惘啦。因為如果你嘅屋企人遇到唔同嘅不幸嘅事，即係無論可能係交通意外，你起碼你都掌握得到佢個情況。但係失蹤咧係一種完全掌握唔到嘅一種嘅情況嚟嘅。我哋而家民間搜索隊有一個好大嘅作用咧，就係俾個失蹤者家人、佢嘅親戚朋友一個極大嘅安慰。我覺得我哋最大嘅作用係做到呢一樣嘢。而家個心態都係其實係冇之前咁傷心，但係個傷心程度就唔係話係減輕咗。只不過係就係話，當你忙碌嗰陣時，你係就係冇諗，即係冇諗咁多呢啲咁嘅事咁嘅嘢啦。咁但係當你靜落嚟啦，咁你會諗翻我哥嗰啲嘢咧，咁就變咗你又會係傷心翻。今日咧就係2009年嘅8月2號禮拜日嚟嘅，距離事發咧已經係4年㗎啦。咁而且我哋做嗰個範圍咧係谷同埋山坡，大部分都係冇乜風嘅地方嚟嘅，咁所以幾辛苦。我哋郊野義務搜索隊成立咗之後咧，仍然係跟進丁探員呢一單事件嘅。咁因為多咗各方面嘅專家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嗰個重點咧就擺咗喺研究嗰個電訊嘅信號同埋拆解嗰6組數字呢個方向。咁迷途啊？咁你喺邊啊？未知啊！387020。我哋試圖就係話利用佢電話裏邊提過一啲數字，將佢代入去衛星定位嘅數字裏邊去推敲。如果我哋用487做一個基礎咧，同587咧係相距咗大約800米嘅。咁我哋2組數字，即係2個地區都要數，因為佢曾經話出錯嘅，讀錯數字嘅。咁同埋我哋成日都講咧，現場重組咧，如果咁準確嘅話咧，我哋點都揾到一啲嘢。
咁所以今日就仔細啲，係環繞呢度係40米度啦，試下揾下啲線索。大樹都會唔會有影響58802呢個係。香港人成日都話香港點會蕩失路困到人咧？但係其實睇下呢啲咁嘅樹林，如果你冇適當嘅刀同埋剪咧，根本係好難過嘅。咁係有咁嘅可能，即係佢其實喺上邊，所以我哋喺485嗰度咧落嚟咧係，即係合理嘅咧，咁就個可能性高啲。佢即係可能嗰個視線淨係睇到前邊咁，同埋亦都冇咁開揚，佢嗰陣時應該冇咁開揚。即係我哋依家已經開咗好多路。咁呢度嘅話咧，我估佢都會直去嗰邊咯，因為嗰邊叫做有聲啦，係咯。同埋佢一路落山，其實啲屋嘅方向都喺嗰邊喎。係啊，屋就係呢一度。係咯，所以佢冇理由90度轉落去嘅。我哋堅持咗4年都去揾丁探員，其中有一個就係我個人嘅一個執着，佢係喺我一個工作咗4年、好熟悉嘅環境裏邊失蹤。我唔相信揾佢唔到。雖然我同丁探員係唔認識，但係始終大家都係同一個部門服務，咁呢個始終都係有啲個人嘅感情。咁基於呢2點，我係一路堅持落去嘅。咁而其他嘅隊員係受咗呢份感染，亦都係繼續做落去。我近期都有朋友同我講，唔見咗幾年咯，你仲揾？你揾佢乜嘢咧？揾啲乜嘢咧？你點樣揾得到咧？咁其實我睇法就係話，唔係一定要揾到嘅，你盡自己嘅能力去做就得噶啦。雖然我哋未必真係可以揾得到一個生還嘅失蹤者啦，咁但係只要能夠多一個咁嘅個案，我哋係成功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幫得到將來類似嘅事件，去令到一啲嘅失蹤個案咧，能夠更加有效咁樣可以揾得翻個失蹤者出嚟。我哋估計佢報警之前咧，揾過、行過、撞過板，翻個轉頭，再揾過，唔掂啦，先至決定衰就衰一鑊啦，報警啦咁樣嚇。咁先係喺嗰時咧報警，讀我嘅數字。咁好啦，第二個問題就話，我就算剛才所講嘅全部100%成立，中晒呢個位，又係咁行，又係咁行，喺度真係有報警啦。報警之後去咗邊咧？佢會唔會喺度已經精疲力盡，嘗試又失敗？又絕望又身體不適之下，我會沿路翻上山啦。向橫走，定係向下走咯？定是頭先左右都行唔通嘅地方啦，還是去第3個未行過方向啦？